婚禮都冇擺㗎，我日日起早貪黑，20年嚟日忙夜忙。我想問，如果唔係我，有冇依家咁樣嘅生活？你點解可以變到咁樣㗎？變到我唔識得你㗎？我啱啱上嚟嘅時候，仲以為你不知情㗎。我自己冇阿媽，我將你當成親媽咁㗎。你哋點可以咁冇良心㗎？你話攞我咁辛苦賺嘅銀紙，你用出邊個人啊？你哋已經咁多年呃得我好痛苦啊！我幾時虧待過你㗎？咁多年你話身體唔舒服，係邊個第一個時間企出嚟嘅？你啱先話你去走去服侍個女人坐月啊？咁我咧，我生2個女嘅真係去咗邊度啊？你問都冇問過，你話你唔得閒，你要去度假，你要去旅遊，你哋咁樣瞞住我，將我當傻仔咁樣，我搏晒命咁樣，為咗呢頭家，為咗呢間公司，我日日冇日冇夜咁，我睇過都好心寒，你點會變成咁樣㗎？俾啲愛俾佢家人們，點個小心心送俾佢，將讚讚打到50萬，話俾佢知，我哋喺度陪住佢，我哋為愛盡咗我哋一分力，家人們。哇！你真係巴閉啦喎，陳嘉欣你啱先啊，喂，直接叫我個名啊！你先老幾啊？我係你邊個嚟㗎？我係你奶奶嚟㗎喎！喂，你而家咩意思啊？你喺度喊苦喊翻，你喊俾邊個睇啊？你喺呢度講埋呢啲冇用嘅嘢，喂，呢啲嘢係你自己自願嘅喎，冇人逼住你做㗎，陳嘉欣，我哋屋企啊3代家庭啊，你咁多年啦，你就同我生咗2個食本貨出嚟，你仲好意思喺度喊苦喊翻？要怪就怪你自己嗰隻肚唔爭氣啦！你自己望下，邊個有頭有面嗰啲男人啊？唔係生你妻死咩切㗎？你就嗰一下咪得咯？哎呀，好似好委屈你咁個樣咩？你同我聽住啊！你最好咧就同我睜一隻眼閉一隻眼，咁樣我哋咧就可以相安無事。你繼續好好咁樣經營壯大你嗰間公司，我哋同以前咁樣唔係幾好嘅咩？話唔定啊！我同你講啦，如果啊我個孫仔啊大個咗之後啊，佢繼承咗家產嘅話，佢開心嘅話，話唔定咧仲可以分啲銀紙俾你2個食本貨啊！我嚟緊，你點會咁樣㗎？點解你會變得咁恐怖㗎？咩蝕本貨啊？間公司係我一步一個腳印打出嚟㗎。你個仔，你知道李志峰佢日日都出去玩啊？呢幾年你知佢做緊乜嘢啊？佢日日話借住出去出差嘅名義，日日出去玩㗎咋？你哋咁樣做啲咁嘅事情，你仲要將我啲銀紙俾人哋使？你啱先話仲要將啲家產留俾人哋，留俾一啲不相關嘅人。我同你講，只要我喺度，我以後我1分錢我都唔會俾你啦。之前俾你嗰啲嘢，你冚唪唥俾我啊！哎呀，笑死我啦！真係天大嘅笑話嚟㗎，阿陳嘉欣啊，你真係你自己就係個笑話嚟嘅，你唔知道嘅咩？你以為間公司仲係你嘅咩？你以為而家係你講咗個事咩？你唔該你醒下啦！你講乜嘢？你講清楚啲，咩公司已經唔係佢㗎啦嚇？你仲係咪人嚟㗎你啊？點解有你咁歹毒嘅家婆㗎？你一啲感恩心都冇嘅，講嘢又難聽，你仲話你係我家人？我真係丟晒架啊！俾你。你同我收聲啦！你又一個爛鬼子播啫嘛，坐喺嗰度咦得啦！你而家喺度教訓我啊！我試問一下，你有咩資格教訓我啫？你話我丟架？哎呀，唔該你啊，攞塊鏡啊，照下你嗰隻死衰樣啦！如果啊唔係我經常同你點讚靚燈牌嘅話，你會有咁靚仔咩？我同你講，你即刻俾翻嗰啲燈牌俾我，我以後啊我都唔會睇你噶啦，我即刻我就要取關你啊！你想教訓我喎？阿星仔，你有咩資格啊？星仔同我計一計佢要計啊嘛，好，同我計清楚，星仔同我計清楚，計一計佢俾咗幾個燈牌俾我，即刻統計佢而家呢個賬號。你返嚟俾我10個係嘛？哦，1毫子一個，1蚊，1蚊雞啊！你幫我轉10蚊俾佢。嗱臨即翻嚟俾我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仲有你啊，陳嘉欣啊，你識做嘅啫，臨落去做嘢啊，冇喺呢度失禮人啦，你知唔知啊你？哎呀，衰，
我先睇嘈醒咗啊！最衰都係你哋你家門有冇聽到有人叫媽媽？我手機冇電掛機噶啦。你家門聽到我打1字。我聽到啦。喂，阿嘉欣，你有冇事啊？你仲好嗎？有個仔聽啊，明明個仔聽唔聽到？